咁啊有啲就係自己私家車嚟嘅，有啲就的車咯，乜嘢都有㗎啦，極其混亂嘅。有啲咧仲會真係好近嘅同學仔，又或者阿爸阿媽已經喺對面擺低咗佢啦，咁啊自己行過嚟咯。但係咁樣嘅 case 咧係好少嘅，就我早餐哦平啊！大家睇下幾錢？13蚊半唔係，係10蚊9毫，點解平咗2蚊6？其實我係唔知點解嘅嚇。咁但係佢有寫清楚嘅，我冇細睇嘅。呢隻糯米雞，因為我好想食糯米雞，唔係佢因為特別平，而係因為咧個冷氣，因為吹下冷氣都好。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7點20分。今集影片咧係咁嘅，因為近期經常下雨，我都傍晚拍攝唔到啊，所以咧今日就帶出另外一個比較新嘅話題，就係咧朝頭早啲同學仔點樣返學嘅。我會喺我屋企附近拍攝嘅，大家出得去耐唔係好清楚。首先而家嘅學生哥咧，就初中生通常都會係自己返學嘅。咁然之後有啲咧係阿媽媽帶，好明顯呢個已經係初中生啦，呢位女同學。之後有啲再大啲嘅咧就會自己返學，好似先頭經過面前嗰個男仔咁。當然咧，亦都會有啲咧係媽媽帶返學嘅。但係小學通常咧都係屋企人帶返學㗎啦，你小學冇辦法自己返學㗎嘛。喺國內喺內地。我哋嘅小學咧會推行就近入讀嘅，咁但係有個問題係咁嘅，就近咧，何謂就近咧？就係喺你入讀小學嘅時候咧，屋企附近。咁但係有好多時候咧，啲屋企咧你會置業㗎嘛，同學仔6歲7歲入讀小學嘅時候，可能喺附近住，但係佢去到6年級啦。咁可能啊，屋企搬咗咯喎，其實我自己屋企都係㗎嚇。我去到5年級就搬㗎啦。咁佢可能會要經過好遠嘅距離返學㗎。最初政府目的就係想唔使阿爸阿媽咁辛苦帶佢返學㗎嘛，或者長者阿爺阿嫲帶㗎嘛。咁但係咧，事實上有好多咧唔可以講人哋講係走法律罅，事實上係可以咁做嘅，就係點咧？佢入讀小學之前咧，喺附近先置咗業先，學區房啊。咁置完業之後咧，咁就過得咁上下時間啦，佢就賣咗佢，因為樓價升啊嘛，又或者想換個好啲嘅地方住。通常學區房咧，嗰啲屋咧住得都好一般嘅。然之後去到咁上下啦，賣咗間屋啦，所以咧讀小學嗰啲同學仔咧。就會住到好遠㗎，佢會可能要嗌爸阿媽帶。咁應運而生咧，有好多人咧就會有一部電動自行車啦。先唔好講佢有冇條件，因為就喺市中心咧，你冇辦法開車咁遠㗎。大家都見到幾個啦，係咪？咁然之後，但係如果實在太遠嘅咧，佢就會阿爸阿媽就會開車接佢返學。但往後到初中咧，就稍為會複雜啲啦。咁因為初中咧，你係可以讀同一個市裏邊啊，任何一間學校嘅，因為你係要考入去噶嘛。咁所以咧，通常我哋盡量，除非你係好叻啊，或者好差啫，因為盡量都就近入讀嘅。所以有啲同學仔咧開始出現，去到初中嘅時候啊，就出現自己返學啦。去到初中，梗係自己返學多啦。就算係阿爸阿媽話要跟住，都唔想俾同學仔見到會笑噶嘛。咁有幾種方法，第一個好似前面呢位女同學咁，自己行翻去啦。第二個咧唔啱㗎，講清楚先。好似前面呢個一睇知佢邊間中學㗎啦。咁自己開部電動自行車翻學，其實係唔得㗎，係違法㗎嚇。OK， 仲要唔戴頭盔添。仲有啲嘢踩單車啦。去到呢個年紀咧，阿爸阿媽工作都開始會越嚟越忙嘅，即係唔會再係小學時候阿爸阿媽咁 junior 㗎嘛，可能去到公司裏邊一定嘅崗位啦，咁佢會比較忙嘅，所以小朋友就會自己翻學㗎。學生哥就迎接佢嘅學年咯。然之後
咁啊，初中畢業之後咧就分咗兩派，第一派咧好似我咁，我個女讀書不是太叻啊，去到好遠噶噃。咁咧，通常呢一種咧就可能會係比較早放學啦。第二種咧就讀書好叻嘅，好叻嗰啲同學仔咧，佢就要好晏，同埋好早翻學嘅。通常咧反而可能阿爸阿媽去帶嘅。咁啊，如果中間嗰啲咧就都係自己翻學咯，比較複雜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初中生先會自己翻學嘅啫。咁今集影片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下我屋企附近嗰幾間學校係點嘅。咁第一間咧就係以前叫做廣州市第21中學，其實係一個唔錯學校。喺我身邊咧亦都有一班波友，踢波友啊，全部都係21中嘅嚟自。其實我自己咧，因為我啱啱初中畢業嘅時候，sorry，講錯，我係小學畢業嘅時候咧，係搬過嚟而家住緊呢度啊。咁個戶口咧仲喺舊屋嗰度，如果唔係咧，其實我都入咗21中嘅啦。今日就帶大家去睇下。咁啊，而家咧就係朝頭早嘅7點半都未夠，呢度咧就係早上嘅白雲賓館啊，都幾繁忙嘅啲車。仲有啊，呢個位置啊係一個充電好位置嚟嘅。咁啊，前邊咧呢個蔚來換電站，前邊呢個位置咧充電咧，好多的士哥哥咧都喺度充㗎。咁平啊嘛，所以成日爆滿嘅。咁疫情嗰陣咧，我都試過喺度充嘅，但係就當時就冇咁多車咯。同埋仲有換電，香港觀眾可能唔係好知道係乜嘢。換電站咧，即是嗰部純電嘅車咧，佢個車行入去咧係會幫你換到嚿電池嘅。咁唔平啊，換電嗰啲車，但係快咯換電，因為充電咧。1個鐘起碼啦，咁但係換電咧只需要3分鐘嘅啫。咁嚟到呢個時間，好多同學仔開始翻學嘅。通常小學咧係會晏啲翻學嘅，咁最辛苦一定係高中嗰啲同學仔㗎啦，因為佢哋第一可能會去到好遠地方讀書啦，有人唔會再喺就近入讀㗎啦嘛。第二個咧就係佢哋確實咧係會花更多時間喺讀書方面嘅。咁初中就反為輕鬆啲，即係有啲咧讀書始終都不是太勁嘅，咁佢咪輕鬆啲咯嚇。咧喺附近咧仲有一間中專學校，其實好出名嘅，叫做財校啊。佢哋仲刺激，以前啊我講仲早過我女幼兒園放學㗎。係啊，好似面前呢幾個同學仔就係嚟到朝頭早呢個時間已經開始變得好繁忙，7點半。咁廣交會已經過咗嘅，嗰啲限行咧已經不限行㗎啦。但面前呢度咧都仲係好塞車。通常咧我就會坐前邊嗰個廣大口腔嗰部車233翻去公司嘅。咧喺面前呢度咧就會好多單車啊，因為近地鐵站口啊嘛。有啲共享單車啦，譬如話藍色呢個就螞蟻集團，即係阿里巴巴啦。黃色嘅咧就係美團咯。咁同埋嗱呢部好得意啲，個尾箱後邊嘅咧，其實佢係充電寶啊，即係嗰啲共享尿袋啦嚇。如果用香港觀眾嘅話嚟講就係啊。面前咧就係地鐵站咯。今日唔坐地鐵，我哋行路。到面前呢個位置咧，就係白賓館出嚟㗎啦嚇。咁啊嚟到呢個位置揸車咧就要好小心，因為點解咧？嗰啲好遠翻學嘅同學仔啊，爸阿媽有不少係會揸車送佢翻學㗎。咁嚟到呢度咧，佢哋一定要攝入嚟先得嘅，因為喺前邊係學校啊嘛。所以通常我哋朝頭早揸車咧，盡量避免行呢個位置咯。不過其實全部都係會塞車㗎啦，又會有滴滴啦，嗱呢個可能係滴滴嚟嘅，又會有的士啦，又會有私家車啦，又會有巴士啦，好混亂，好混亂嘅。因為有不少咧都會自己踩單車翻學嘅，嗱好似前邊嗰個同學仔咁啊嚇。咁有啲咧阿爸媽咧就好似師頭所講啊，係開部電動自行車送佢翻學嘅，咁唔係太遠，其實咁樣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嚟嘅。嗱，大家急住趕住翻學啦，
我以前讀初中啊，仲早啲翻學啊。呢個已經開門，8點先開門，未開門。難忘嘅一天就開始咗啦。前邊就係廣州市第21中學咯。啲校服係咁，我記得以前係藍色嘅，可能我記錯啦。正如先頭所講咧，前邊呢度啊，就好多車塞住喺度啦。咁啊點解咧？佢就要擺低啲自己嘅小朋友喺呢度翻學噶嘛，就係呢個啦。咁啊有啲就係自己私家車嚟嘅，有啲就的車咯。乜嘢都有㗎，極其混亂嘅。有啲咧仲會停一停。咁警察先生都唔會唔批准你停1個鐘，梗唔得啦。其實大家都係趕住時間走嘅啫，即係你要睇住個小朋友真係行咗入學校啦，咁你先放心。始終都唔係好大，去到高中咧就唔使搞呢啲啦。高中拍得鬼咁快，係咪先？對比以前咧，確實少咗好多踩單車嗰種，咁梗係啦，條件好咗啊嘛。我哋後生唔係，我哋小時候點可能聽過阿爸阿媽話會開車接翻學嘅？屋企就算幾好條件嘅都未聽過啦。呢度行入去廣州市第21中學，好靚嘅學校，不過咧已經改咗名啦，省實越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淘金站。咁以前咧呢度咧係屬於東山區嘅，都算係東山區其中一間比較好嘅中學嚟嘅啦，21中。以前我哋小時候咧，再遠，好似我呢啲其實已經算遠㗎啦，也就係住到三元里，咁啊翻去吉祥路啊或者起義路翻學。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咯，可能有啲好遠嘅，去到番禺啊嗰啲，尤其咧如果小朋友叻，算比較叻啦，考得到21中呢啲咧，再遠阿爸都要送佢翻學啦。咁點辦啫？咪買架車咯。如果以前嘅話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嘅。確實咧，而家啲車就真係平咗好多嘅。20多萬，就算係呢啲都再平啲，88000都有啊。咁啊，唔係好難，唔係好吃力嘅啫。咁你話近嗰啲，咁啊，梗係開部電雞啦。咧喺呢條路啊，大家會見到好多樹木咁靚嘅。係啊，我未搬嚟嘅時候咧，已經發現咗呢個事情㗎啦。我係92年左右搬到過嚟呢度附近住嘅，91、92啦。我記得1988年咧，我曾經嚟過一次。當時咧坐巴士應該係10號車，見到哇咁多樹木上面咁靚嘅，真係啲廣州會有個咁嘅地方嘅咧。一路咧從電視台開始咧，去到歐莊都係咁嘅。到夏天冇咁熱咯。咧呢啲同學仔啊，既然阿爸阿媽帶得佢翻學咧，都係會朝頭早煮埋早餐俾佢食嘅。咁但係你始終有啲係唔會煮噶嘛，自立啲嘅咁啊自己翻學。有時咧就會經過自己買份早餐，又或者翻學校裏邊食咯。咁我個女咧就翻學校裏邊食嘅。有時候會喺外邊買啦，因為晏咗嘅話就會喺外邊買咯。咁啊呢個就係佢哋早餐嘅價錢，其實唔貴嘅。觀眾如果係翻到嚟呢邊咧住啊，咁其實有好多酒店選擇。今日就唔着重講啦。喺鏡頭後邊咧，近地鐵站嘅又有幾間啦。譬如話喺前邊咧，亦都會有幾間嘅。咁大家到時翻到嚟咧，真係喺呢邊住咧。早餐方面，我強烈建議大家喺翻酒店嗰度食咯。附近因為唔似話西關嗰啲咧，有好多好傳統嘅茶樓啊嗰啲。有冇茶樓咧？有。譬如話咧喺呢度上去63層上邊都係茶樓嘅，而家應該對63層有所聽聞吧。上邊有百葉樓，據我所知仲有一間嘅，但係唔記得咗名嘞。喜愛軒好似係咁叫。呢度咧就係廣州第一間麥當勞嘅所在地。當時我已經搬咗嚟住㗎啦，咁好火爆㗎。當時我記得係
大概就喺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啦。咁啊而家已經搬咗上去2樓㗎啦。酒店嚟嘅皇冠假日酒店應該叫做，會往前行。咁啊前邊咧就有一所小學，可能啲小學生未返學，我去食啲早餐先。而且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小學門口盡量唔好拍攝太多咯。嗱，嚟到而家呢度咧，過咗學校，大家睇下係咪啲車冇咁多，冇咁塞車啊？咁另外咧，對面嗰啲車咧係去天河㗎。所以其實車流量都幾大嘅。好咧要譬如話去下外地啊，咁咧朝頭早咧我就會行對面嗰條路，因為通常我去嘅地方都係往東邊行嘅話，就要行對面嗰條路。不過老婆有時候晏咗起身咧，咁就會塞車㗎啦。講起飲茶，對面咧有一間唔錯嘅，就喺正前方嗰啲，叫咩名我唔記得咗。興悅酒家冇錯啦。咧我就打算嚟呢度食早餐，呢度應該叫都城。我睇下佢仲喺唔喺度啊嚇，因為呢棟樓咧，冇咗咯。因為呢棟樓咧個業主可能收翻，另作他用啊。成咧開咗好多年嘅，有一段時間阿爸阿媽經過呢邊咧都會買飯翻屋企食嘅。合同期滿咯，冇咗啦。我過對面仲有一間。過對面咧又講下對面係咩地方？對面咧黃色呢棟樓大家見唔見到？就係叫做環市中路小學啊！呢個係小學嚟嘅，佢就附近嚟講咧都比較好。而且咧環市中路又係一啲咧返學嘅情景啊，開始見到。咁啊而家咧嚟到呢度咧就會多咗見到乜嘢咧？嗰啲阿爸阿媽踩部電動自行車送小朋友返學情景，因為呢度冇可能話開車㗎嚇，開車停嘅話不現實，因為咧環市路嗰度係會超級大塞車嘅。對面就會見到一大堆嗰啲電雞啦，咁樣過去。咁至於你話會唔會佢哋有安全隱患唔合法咧？咁就最緊要返得到學得㗎啦嚇。於呢條街喺小學隔離咧，其實咧有好多好出名嘅地標啊。第一個咧呢度行入去咧，省公安廳，即係我哋辦簽注咧去香港咧，以前就要送嚟呢度搞㗎啦。第二個咧就係前邊一路行落去咧就係小北㗎，咁就係去新疆街嗰度咧，天盛村嗰度咧食新疆菜咧就係前邊嗰度，又或者嗰啲非洲美食啊、中東菜啊喺齊呢條街度嘅。條路變得窄咗咧，呢種情景係會見到更多嘅。電動自行車啊，有啲阿爸阿媽帶啲小朋友返學啊，都幾辛苦啊嚇。咁但係警察先生就會睇住咯。警察先生就會話你咁樣唔啱㗎，咁㗎咋，係啊。可能真係好近嘅同學仔，又或者阿爸阿媽已經喺對面擺低咗佢啦，咁自己行過嚟咯。但係咁樣嘅 case 咧係好少嘅，好少嘅。同埋去到小學門口咧，因為我唔行太埋啦，係會多咗保安哥哥，甚至乎唔止一個，係2個，甚至乎仲有警察先生添，我就唔錄影啦。學生咧就係會晏過初中生返學㗎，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初中生嗰一輩咧都仲會少啲有細佬，因為當時有啲都仲未放開二胎，又或者根本唔生嘅，好似我哋呢啲咁咧。咁但係咧，其實去到小學咧係有可能會有哥哥姐姐弟弟妹妹，因為當時已經係全面放開二胎嘅啦。咁小學就會晏啲返學，咁所以咧又會出現嗰種 case 咧，就係阿哥哥咧就自己返學咯，阿妹妹咧就阿媽帶咯。係啊，點解會初中嚟少啲嗰啲警察先生喺門口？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如果我講如果咋嚇，
真係有啲壞人喺度做壞事咧，其實咧初中生咧走得快啲啊嘛，高中都係，但係小學就麻煩啲，幼兒園門口仲多，小學生係要受到更好嘅照顧嘅。我哋去前邊真功夫食早餐，嚟呢度咧就已經係小北地鐵站 B 出口。大家如果想去新疆餐廳食嘢嘅話咧，唔係喺呢個出口，記住喺 A 出口前邊嗰度嚇。呢度行好遠嘅，行到你熟。最後一種 case 咧就坐巴士咯，不過其實已經越嚟越少㗎啦。坐巴士返學，因為時間冇辦法確定啊嘛。咁但係你話係咪冇咧？都有嘅。我就打算嚟呢度食早餐，真功夫。7點鐘開始供應早餐，大家睇下係咪真係有小學生喺度食先嗱？我冇講錯㗎。啲阿媽早咗啦咁，其實點解會特登早啲咧？唔想塞車啊嘛，啱㗎，係咁㗎。咁至於我咧，就入去食早餐，但係都幾趕時間嘅。咁佢哋啲早餐又會食乜嘢咧？去點餐，上邊嗰啲係叫你入會買會員卡嘅啫，不必了。嗱呢啲咧就係你如果成日食嘅話咧，咁你係充值係好嘅咯。乜在線點餐係咪呢間店咧？係咁就得㗎啦。有啲咩咧？有糯米雞鹹骨粥套餐喎，肉醬米粉鹹骨粥喎。糯米雞蛋套餐嗱，大家記住嗰個價錢啊，7.9咧，其實唔係佢嘅正常價錢嚟嘅，呢個咧係入咗會嘅價嚟嘅，即係會員價啦。咁啊，仲有豆漿大包啦。咁啊，如果唔打折8蚊半，其實又唔係好貴嘅。咁我係想飲豆漿嘅，即係譬如好似呢啲咁啦，但係我又唔想要米粉咯。仲有粽添喎，端午節就到嘅。豬肉腸粉啊，朝頭早餐有腸粉嘅，呢個好啊。肉醬米粉鹹骨粥，我係想要糯米雞加豆漿嘅，但係太亂。以前咧細個咧喺廣州係點樣食早餐嘅？我相信大多數都喺屋企食啦，又或者咧曾經一段時間我哋叫課間餐嘅東西，咁有啲阿爸阿媽咧太忙啦，趕唔切煮早餐俾小朋友食，咁啊返到校咧大概10點鐘度咧就會有一次早餐食嘅。不過通常喺嗰個之前咧都會食一次早餐嘅。而家就時代唔同啦，就算阿爸阿媽咧有時間都好啊，都會叫啲小朋友嚟快餐店食嘅。我個餐到咗啦。以前呢度咧就我早餐嘅，平啊！大家睇下幾錢？13蚊半，唔係10蚊9毫，點解平咗2蚊6？其實我係唔知點解嘅嚇。咁但係佢有寫清楚嘅，我冇細睇嘅。呢隻糯米雞，因為我想食糯米雞，但係有個問題咧，佢送上嚟咧，我自己攞㗎，佢可以送過嚟，但係咧發現隻糯米雞其實唔係好大咯，做腰就腫咯，唔緊要啦，人哋收你10蚊，你想點咧？裏邊係咁嘅，呢啲咧就係我成日講嗰種咧，蒸太耐咧腍晒嗰種，唔知係咪啊？食咗先知，同埋裏邊係有一小塊鹹蛋黃嘅。咁咯，蒸得耐嘅。咁第二個咧就係隻蛋，呢個蛋咧係剝咗殼嘅，剝咗殼嘅。另外咧仲有一杯豆漿。其實我係想睇下佢有冇得揀凍豆漿，但係冇，只有熱豆漿。咁平啊，唔好咁多要求啊！呢啲就係仲平過喺市場趁墟食嗰啲早餐啦。食隻蛋先啦。其實從幾時開始咧，早餐係會有咁平咧？就真係要多謝麥當勞。麥當勞做6蚊早餐嘅時候咧，你哋仲喺咪廣州？6蚊啊！呢個茶葉蛋嚟嘅，呢個唔係滷水蛋，但係好味喎，好味喎！有一段時間咧，
寄宿校讀書，咁啊梗係想慳翻啲錢咯。朝頭早淨係食隻蛋，不過佢處理得幾好啊，呢個唔錯。豆漿係少少甜，唔算太多。今日嚟呢度咧真功夫啊！其實大家以後咧翻嚟廣州遊玩咧，即係如果你係真係諗唔到朝頭早食乜嘢，你又好早起身行嚟行去，真功夫得唔得啊？我唔係話推薦大家嚟真功夫食，而係你行過，起碼我食完一次，你就知道哦，原來有呢啲嘢食嘅早餐。還好啦，還好。冇想象中咁差，但係你講話如果係好就肯定唔算啦，都有啲鮮味嘅。個荷葉都係有香味嘅，同埋始終大公司大企業啊，唔敢亂嚟嘅。知唔知真功夫背後的故事咧？太長遠我唔講啦，嗰啲狗血嘅劇情。最初咧佢係嚟自東莞嘅，據我所知係以前好似叫做雙種子嘅，係啊，我東莞嘅大學同學咧嚟到廣州咧，佢諗唔到食咩喎，就去雙種子嘅，咁以前就叫雙種子嘅好似，有陣時叫大拇指咯，唔記得。下一個咧就係健康咯，嗰啲餐咧唔會話多油多鹽啊，蒸飯啊各方面都幾好。食起真又幾好，就係蒸得耐嗰啲。曾經有一段時間喺中華廣場翻工咧，咁啊都會真功夫食嘅。有時候當時有老闆，即係我嘅老闆，都會喺真功夫叫個餐咁樣翻去食咯。佢蒸飯係幾健康嘅，試下個鹹豆黃，還好，冇想象中咁差嘅糯米雞。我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嘅，性價比高，性價比好高，非常高。因為我淨係俾咗10蚊雞就可以食到一個早餐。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嚇，嗱就算出嚟食咧都係咁平，其實再平啲都可以食得到嘅。究竟喺廣州平價生活得唔得？梗係得啦。已經係喺快餐店裏邊，仲要揀個套餐嚟食嘅，再平啲食個包3蚊都有嘅，3蚊算貴嘅啦。食啊嗬，係啊，廣州生活好就係咁解嘅。大城市就有啲好處嘅。嗱好啦，廢話少講，我哋繼續往前行。我哋去小北咁啊，睇埋另外一間學校叫做17中啊。17中咧都係附近當時比較出名咁，但係後來可能佢冇進行呢個私立學校啊，所以咧比下去了。以前咧17中就好威水嘅。依家咧就冇以前咁威水啦，咁但係咧個學校都夠大，同埋佢哋踢波好叻咯，咁就係而家17中嘅印象啦。呢度就係肇慶大酒店，以前好似叫肇慶大廈嘅，冇錯，前邊呢一度全部都係肇慶大廈。而家肇慶大廈因為近地鐵站啊，生意好咗好多，多咗好多土耳其餐廳咯。我哋上次嚟過呢個，爭啲想買嘅，但係冇買成咯。原來對面先至係食新疆菜嘅，應該更正啊 D 出口嘅，唔係 A 出口啊，先有講錯。A 出口係呢邊啊 ，D 出口咧喺嗰度出嚟咁樣一路往前行，嗰個橋底行入去咧就食新疆菜嘅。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我推薦咗之後咧，有幾位觀眾都去過咧，都係讚口不絕嘅。事實上喺大灣區要食新疆菜，佢都數一數二嘅啦，可能都唔好講數一數二，可能最好嘅啦。呢度就係小北站5號線 A 出口，咁有手扶梯上落都。17中就喺呢度行過去。有件事情咧，我都講錯咗。先頭我講話初中咧考上去，其實唔係完全啱嘅，係有2個制度嘅。第一個咧，你就可以考。咁考嘅時候咧，無論你幾多分，除非你差到非常啊，差到好離譜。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喺嗰間初中對口嘅
小學一個堆裏邊咧就隨機選擇一間俾你嘅。咁啊，第二種咧真係實在叻啊，好叻嘅個小朋友讀書，咁佢就可以考㗎嚇。17中咧亦都會有附近嗰啲同學仔喺度返學嘅，喺附近住嗰啲。包括我樓下阿姨嗰個孫都係嘅。早排同佢傾過偈，佢就話：17中啊嘛，咁7中呢度仲有條河涌，依搞得好靚喎！依家搞得幾靚。呢個咧就係白雲山流落嚟嗰啲山泉水啊，一路嚟到呢度，咁啊東濠涌嘅一部分咯。鏡頭正前方嘅左邊咧，其實就係17中嚟㗎啦，但係要過咗嗰個路口。咁啊喺前邊咧往左轉咧，仲有一間好出名嘅幼兒園㗎。應該叫廣州市第一幼兒園啊！如果冇記錯嘅話，好威水嘅，公立嘅。咁以前咧，我女咧想入呢啲咧係幾乎不可能㗎，好難㗎，爭崩頭啊！但係依家咧少咗人生小朋友咧，呢啲咁嘅公立咧就到佢哋爭崩頭㗎，冇小朋友讀得到咯。呢間會好啲嘅，係啊，收生不足啊，始終佢都係算比較好。同埋咧，尤其幼兒園入讀咧，肯定係要更加就近嘅。小學都話遠少少都冇所謂啦，幼兒園你太遠唔得噶嘛，所以咧有呢個問題咯。咁啊，再往前行就係17中喺前邊。咁嚟到呢個時間咧，啲初中生8點14分應該都已經返晒學噶啦，剩低都係開始見到返工嗰啲人咯。咁另外咧，幼兒園嗰啲小朋友咧就中意幾點鐘翻都得嘅，咁當然你唔好太離譜啦嚇。啲阿爸阿媽咧就咁帶住佢翻學噶啦。咁幼兒園咧開車嘅情況係更多喎，呢個係例外啲嘅，因為佢真係好咧，好多阿爸阿媽寧願開車都要送佢嚟呢個幼兒園啊。點解好啊？大家估下。再行多幾步就17中。咁以前呢度咧，如果我冇記錯咧，都係一個城中村嚟嘅。因為我舊同事喺呢度住嘅，佢都話係嫁過嚟嘅。咁啊，佢先生咧都係一棟 house 咁樣嗰種。咁當然啦，就唔係話美國嗰種 house 係村屋嚟嘅啫。時至今日好多都變咗呢一種類似宿舍咁嘅東西啦，或者叫房改房啦。咁啊，電梯就後期加裝嘅。咁啊，又會有啲阿爸阿媽帶小朋友去幼兒園啦。前邊咧就已經係會見唔到初中生返學噶啦，就算有咧都係好少好少噶啦。就係前邊呢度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佢17中以前咧係女子學校嚟㗎，應該叫廣東省女子學校定廣州市女子學校。咁點解會有女子學校出現咧？因為咧，即係清末民初嗰啲年代咧，即係當時文字未開啊，咁咧就要俾啲女仔去有學識讀書咧，其實係要分開嚟讀嘅。因為如果啲咩阿爸阿媽唔會俾佢讀書噶嘛，咁啊當然呢個係以前嗰種諗法啦，而家就梗係唔會嘅啦。而家女仔讀書叻過男仔好多，咁同埋已經翻晒學啦，但係都見到有保安哥哥咯，係啊，初中都有。我門口咧亦都會有好多賣嘢食嘅地方啦，呢個係賣鮮奶唔關事，賣文具噶啦。因為有時候咧，啲老師佈置咗啲功課咧，文具唔夠咁點辦？你即係山長水遠去買咩？又或者等到翻屋企先唔得噶嘛，係咪？咁你就可以喺呢啲文具鋪解決咯。至於面前呢度咧，小北路，喺呢度附近最出名係應該係北苑酒家前邊嗰度，不過佢係冇茶飲嘅，星期一到星期五，星期六日先至有茶飲嘅啫。又或者銀記腸粉啦，一樣早餐咧食呢啲咧都唔係貴嘅，似乎再平啲買個麵包都得。喺內地咧物價指數真係好低嘅，唔似話以前咧或者外邊咧物價指數咁高。好似個三文治套餐已經算貴㗎啦，15蚊。
當啲小朋友翻晒學之後咧，咁啊最忙嘅咧就到家長啦。有啲始終佢要開工噶嘛，咁啊趕住翻去公司咯。呢個時間差唔多係㗎啦，有啲仲接緊翻學啦嚇。咁如果阿爺阿嫲帶嘅，咁啊帶完啲小朋友翻學嘅話，咪過去行公園咯。咁對面咧就係越秀公園啊。早餐咧仲有好多辦法嘅，譬如好似呢啲麵包鋪咁，都係幾蚊就有交易啦。對面嘅都城快餐咧，佢搬咗嚟呢度，嗰間執咗笠。其實都城都幾好嘅。其實都城快餐幾多人嘅喎，始創於2000年，都係連鎖式經營嘅。咁呢度附近咧，即係再加上呢個時間咧，就肯定係會少啲學生哥嚟食早餐嘅，通常都係啲叔叔阿姨啊朝頭早咁咯。因為越嚟越多咧，呢啲餐廳越嚟越火爆喎，唔係佢因為特別平，而係因為咧夠冷氣，入去吹下冷氣都好。如果大家同我食早餐之前對比，係咪少咗好多同學仔翻學咧？其實呢度附近咧都係會有3間學校㗎。第一個就再遠少少嘅廣州市第2中學啦。咁啊，如果講近嘅咧，其實前邊啊喺對面馬路咧，仲有小北路小學，亦都係一間好好嘅小學嚟嘅。咁甚至乎咧，再行入去裏邊咧，都仲有另外一間嘅。事實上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少咗好多同學仔翻學，係咪？翻學都係匆匆忙忙，可以早啲，但係唔可以晏。咁咧收工咧就亦都係匆匆忙忙，可以晏啲，但係唔可以早。所以咧朝頭早放學咧，其實佢會突然間有一段時間咧係特別多人啦，但係一過咗嗰個時間咧就冇人啦喎。但係晚高峰時間咧就唔同啦。晚高峰時間咧，人多嗰個幅度咧係會大好多嘅。至於面前呢度應元路，我會喺呢度行過去坐地鐵去紀念堂坐地鐵啊。咁喺呢度咧，正如先頭所講，另外一間廣州比較好嘅學校就叫廣州市第2中學。另外地標咧仲有一個地方叫三元宮啊。咁啊，大家如果想翻嚟祈下福嘅話咧，其實喺廣州有幾個地方，有3個啦，我認為啊，道教嘅。咁第一個就三元宮，另外一個咧就我哋經常會去嘅仁威廟啊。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要去到海珠區嘅啦。嗰個唔記得咗叫咩名啊嚇，都係好多樹木嘅喎，但係前邊又搞啲咩工程啦嚇。真係唔知啊，又搞啲咩工程啊！哇，好嘈啊！知啦，佢喺地下轉個窿，咁咧可以裝一個嗰啲柱啊，裝條柱落去，可能呢度整一個圍欄啩嚇，我估佢嘅。咁同埋咧，之後見唔見到有嗰個桶咧裝水嗰個桶，大家係咪好耐未見過啊？細個就會見過嘅。咁啊，一轉入嚟呢度咧，呢度又舒服好多嘅喎。呢度咧應元路啊，點解叫應元路咧？就係以前啊啲文人啊嚟考試嘅地方，元咧即係考取功名咁解，咪應元即係嚟呢度考取功名啦咁解嘅。好多社區咧，呢啲屋啊有平有貴。今日就唔同大家多講樓價啦。同埋有好多洗衣店啊，以前公司間洗衣店都仲喺度咯，不過唔係綠色呢一間。除咗先頭去食早餐嘅快餐店咧，仲有呢啲都係可以選擇㗎。呢個叫做味蓮香啊，佢啲早餐都好平嘅，有粉麵咧15蚊，齋嘅又有啦。而上邊呢個醒神早餐啊，其實都係9蚊9嘅啫，係咪？有粉麵啦，即係個主食啦，有肉嘅主食啦。牛丸4粒啦，同埋滷水蛋隻9蚊9嘅，而且應該唔需要入會話買啲咩會員卡咁樣。
內地嘅物價指數低啊，早餐大家都見到啊咁嘅價錢，我哋都喺香港食過啊，大家都見咁當然香港嗰個會精彩好多。有時候係咪需要咁精彩咧？又未至於嘅喎，即係你有得揀啲平㗎嘛，係嘛？嗱，好似之後咁樣，10蚊啊！呢一個月我算你翻工嗰日食啊，食20日，其實你都係唔需要200，俾夠你200好未？物價又平啦，翻嚟係幾好生活嘅。依買餸咁呢日使得幾多錢啦？少講我哋去埋前邊廣州市第2中學睇下，佢就喺前邊嘅啫。據說咧，考試嘅地方咧就面前呢度㗎。咁當然以前唔係咁嘅樣啊，後期翻新過。我記得應該係疫情前嗰幾年翻新嘅，希望冇記錯啦。廣州市第2中學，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都係廣州最好嘅中學嚟。喺我身邊咧，廣州啊嗰啲叻人咧，都係嚟自呢間學校嘅。我讀小學嘅時候咧，班裏邊有1-2個同學仔咧，讀書特別叻咧，都係考得到呢度嘅。至今日咧，其實就已經唔係最勁嘅咁，但係當然亦都係數1數2。我認為公立裏邊咧，Top 3都應該算嘅啦。而且喺東山口以外嘅咧，我認為佢應該係算係第1添。記住係公立啊嚇，公立。再往前行咧就係嘅中山紀念堂啦。嗱，呢度面前呢度吉祥路。再往前行咧就係去三元宮喎，今日就不去了。我哋喺呢度坐地鐵。呢度仲有全運會添啊！已經開始有比賽㗎啦。因為咧有好多小嘅項目咧都係會開始有比賽，寫住啦。U16女子足球賽，據說有啲比賽咧唔喺廣州搞嘅咧，喺一啲近海嘅地方搞咧，已經開始緊㗎啦噃。係啊，全運會就係咁㗎啦。今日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啦。無聊帶大家行咗一集，希望大家滿足到大家嗰種想知道內地係點樣生活嘅呢種心情啊，呢種渴望啊。咁因為唔係每集都去吃喝玩樂啊、旅遊推薦嘅嚇。睇下廣州人係點樣生活嘅，你都證實得到原來啲同學仔咧，朝頭早係同咁樣翻學啦，同以前又係好唔同啦。以前喺屋企食完早餐，而家可能去快餐店食啦。同埋咧，廣州嘅物價指數係真係好低啦。以往好少會帶大家咁樣睇，朝頭早食咩早餐嘅係咪？大家見到啦，其實食到咁豐盛咧，都係10蚊嘅，食到2蚊都有嘅。我哋喺前邊坐地鐵啦。中山紀念堂，咦，翻新完咯，有機會可以入去睇下，不過要錢嘅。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